Sir， 你哋今日嘅任務係咩啊？救人之 Sir， 咩話？救人之 Sir， 殺人之啫啩？一位咁天真可愛嘅小妹妹，就咁俾你哋摧殘咗，敵我不分。我有冇話俾你聽有幾多個人質？冇啊 Sir。咁你老虎以為得我一個咯喎？你啊，正話飛身入嚟開槍，好有型係嘛？睇前唔睇後，你又美心雙鋼板㗎？我啊，正話諗住等佢坐喺度，我趌起身㗎。如果係咁樣，我咪俾佢射死咗啊！到時啊，你幫我辦身後事，養埋我老豆老母啊！你咁嘅死款啊，你點養得起啊？啊！鬧夠未？夠啦 Sir。好，以後冇得鬧啦。由聽日開始，我就調出去升職加人工、住洋樓、養番狗。你哋自己執生。Yes Sir。我走咗，大家好開心係嘛？唔怕話俾你聽，我仲開心。Sir， 你哋瞓翻都未翻到，一陣等陣會見你哋。唉，冇嘢。我知你可能以為我囂，但係你諗下，陣間我就會得入間房裏邊，摁摁腳指人做嘢，唔囂佢一囂，點對得住自己？我失戀啊！升職啊，終於輪到我。我失戀啦！失戀啦！你失戀？有冇可能啊？你拍過拖咩？未啊？唔係咯。我哋筆友嚟嘅。哦，筆友。通咗信3年幾㗎啦，最近佢突然間唔睬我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寄咗幅相俾佢。咁你自己斷正啊！你咁嘅相貌點寄得相俾人睇㗎？係啊，所以我寄咗你幅相俾佢。我幅相？係啊，佢一見到你幅相就以後都唔睬我啦。關你事嘅，樣衰都唔係罪過啫。問世間情是何物？直教生死相許。烏啄啄鞋，烏啄啄，莫奈何唉，莫奈何。你阿媽係。我飲凍水嘅咩？啊！你驚我咁耐，你見到我飲凍水咩？冇啊！啊！嗰啲係真凍水俾我飲。喂，呢度差館嚟㗎，唔好亂嚟。你差館啊？啊！我中意打佢啊，佢又中意俾我打。你吹啊？啊！你吹啊？你中唔中意啊？大聲啲。中意。大聲啲啊！中意仲去斟水。你撐我女人多咩？我唔自在啊！羅哥啊，我嚟。阿 Sir， 過嚟。過去邊啊？過嚟啊！過啊！喂，問嘢喎，使唔使攞個錘仔啊？嘢，打完字文啦，捉住佢，唔好俾佢喐。喂，等等。喂，你哋想搞咩？手聲坐喺度。得，喂，你咁樣做唔係好啱規矩嘅。你想我反未啊？未，但打傷佢咪盞自己揦屎上身。專門打得傷嘅，一審翻架個電話簿佔住個心，佢一個棒槌追埋去，乜嘢傷都驗唔到嘅。呢個時候你無謂搞啲咁嘅嘢啊嘛！你喂，有冇電話簿啊？點解冇電話簿嘅差館真係帶出嚟？有帶喎就。係啱啦，你轉下佢心口，轉下佢心口。
我好唔贊成你咁樣。唔怕喎，你剪喺度，唔係打傷佢添啊！嚟剪到。喂，第三下剪啊！阿 Sir， 你部隊有本咁細嘅打死人㗎？叫嗱，我第三下叫佢到打死人咁啊！縮開隻手啊，鉗住佢啊！關我事啊！我被逼。痛㗎喂！第三下喂，打嗱，你冇玩啦，係嘛？打聲啊！喂，喂，想死啊你！我喺度佢隻得，仲得乜 Q 啊？我怕你自己得。哇！你得我就得佢啊！你啊！得佢！手縮。喂，呢個做咩？知你隻得，你得咪一樣。早話你。哎呀，接波！哎呀！摔角啊嘛，僆仔！到啊！接嚟！真丟假啊，識着你。唔好講多啦，快啲啊！嚟！快啲！喂，請我哋試下啦喂！你又想過幾人錢口啊？啲嚟，喂，你仲嚟？你咪呢個啊！呢個啊！你做咩打原告啊？牛高馬大恰女人抵打，我最睇唔起唔尊重女性嘅男人。如果你覺得我做得唔啱嘅，你 point 我啦。我要投訴啊！差人打人啊！你哋啲快佬翻嚟未啊？未。呢位先生，好對唔住，照程序嚟講咧，呢兩位已經唔係差人嚟㗎啦。嚇！有冇搞錯啊？唔係差人，你係打人？政府係唔會搞錯㗎，我哋係講道理嘅。如果呢位先生係要告佢兩位嘅，我唯有 charge 你哋三位毆鬥，有冇興趣？有。你點放兩隻癲狗嚟打我啊？嚇！你講啊！我要撲佢！我要撲埋你個死肥婆！你唔好以為呢個黑媽媽認唔認得你哋啊！我最認得啊你啊！要矮要肥要臭屁啊！哎呦！插我眼啊！呢一區最大就係我，你要 point 我就嚟我面前 point 我啦！有冇人見我插眼啊？有。係啦，周手我你一眼啊！我伸手腳你下邊都得啊！你 point 我睇下冇人信你啊嗱！收嘴。Yes, madam. 有冇人見我伸腳啊？有。有冇人見我又矮又肥又臭皮啊？冇。Good。Madam 其實正話嗰單嘢係誤會嚟嘅，但係好多謝。嗱，我曹家話啦嚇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頭先條冷彈我打得好 happy。如果 Madam 你覺得我係唔着嘅，隨時釘死我。你兩位上個月破嘅軍火案呢，做得非常之好。係。因為冇乜嘢啫，呢個係我哋應份做嘅，冇乜特別啊。你唔好咁謙啦，你想做啲咩？警察部邊個部門最危險？重案組。我想入重案組。你去咗重案組咁，我點啊？咁不如我去交通組啦，不如。真係。
熄匙、車牌、收銀證。啊，星哥嚟㗎！星哥嚟㗎！我以前大佬嚟㗎，唔使驚。翻少喎，好耐會見到你。嚇！星哥，我哋冇事㗎啦，死仔好在撞着我咋，下次冇咁好彩㗎啦，小心啲啊咁就得㗎啦喎。走啊走啊走！喂，點解咁兜踎咧？着住件夾乸衣周圍走嘅嚇？係喎，喂，解釋下。熄匙、車牌、收銀證。講笑，我哋去飲茶啦。啊，坐你有味啊！絕對唔係講笑，全部落車，雙手擺頭，揸實啲。而家叉住你，危險駕駛，企圖謀殺。唔該，信明我真係。傻！你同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。我都未。出嚟！收啦，自己睇。走啦！仔，我咁叫兜踎咩？咁叫折墮。唔收油係嘛？喂，星啊星！阿達，哇嚇，咁好閒情喺度燒嘢食啊！梗係啦，整條腸仔嚟。裏邊仲有。啊，喂，件夾鬼衣着得慣唔慣啊？幾好啊！色彩豔麗，我都好滿意。係咩？係。哦，咁咪着耐啲啦你。你又係嘅，唔識氹咩林歡心啊！我唔揼佢算佢好彩啊！學死你咁無恥啊，溝埋晒啲驅風老餅。喂，家陣唔係我鳩佢喎，係佢自己唔知定中我頭埋嚟我輸啫喎。呢件嘢啊，我灼硬佢啊！哇！你睇你個樣衰成咁，我真係唔明佢會中意你啲乜。佢就係中意我乜？嚇！你又實武王啦，你又出咗名飛虎都第一號快槍手啊！架車走咗啊！喂，係咁啊，有單大 case 做緊，係咁係咁。咩大 case？喂，大 case？係咪有第二組人喺度啊 I got a high band transmission. We have company, gentlemen. 地方有正喎，唔係市政嗰排嚟清垃圾嘅，扯佢。哇！我驚！我哋有個臥底喺上面啊！放心。
家安全啊！嗰個係我哋嘅卧底嚟嘅，佢喺國際學校係查緊一單恐怖分子嘅 case。呢班恐怖分子咧喺英國已經搞咗2單學校炸彈案。今次嚟香港嘅目標係邊間學校咧？我哋仲查緊。Thank you, Pete. Lydia， 你講啦。我哋冇接到政治部任何通知話有卧底喎。我哋政治部做嘢要通知你嘅咩 ？Pete， 唔好怒氣，2個部門都冇錯。小朋友叫咩名啊？交通部 PC 編號167周星星 Sir。有冇後台？後台冇。Good， 咁你嗌下儀器，同我孭盡呢個鑊佢啦，好唔好？唔得呢鑊，咁即係屈我。唉，冇面啊嘛。冇嘢嘅，我打佢一鑊咯。抵打？抵打係嘛？你都話抵打啊嘛？我而家就打佢一鑊。喂，係咁依打佢幾嘢好啦，唔好打死。咁啊難講啦，我拳腳無眼。你放輕啲手啊！我拳都咁重。咁係。當今世上邊個受得起我一拳？眼睇有冇？唔得啦，我就打。喂，睇住打聲個咩揼喎？邊個屈我就打邊個而家。啱啊！係咪先？係啊，咁嗱嗱聲嚼幾嘢飲咖啡啊！你哋想飲咖啡咩？飲咖啡。飲咖啡先。我話你聽，我周星星今時今日天一拍地一拍，邊個屈我就打。伯母飲茶啊，伯母。乖啦，乖啦。媽咪啊，你冇逼佢啦吓。我逼佢？我幾時有逼到佢啊？嗱，你講啦，我有冇逼到你啊？吓，你講啦。理論上冇。你媽咪唔會逼佢嘅。喂，我同人哋傾偈啊，你唔好搭嘴好唔好？哦，yes。老實講啦，你有冇想過要結婚啫？吓？喺正常嘅邏輯性道德觀念底下，有。即係點啫？即係冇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冇錢。冇？唔係啩？當咗咁多年差，冇錢？你講笑就係話昆我係咪啊？結婚要用嘅婚紗禮金、禮券、禮餅、酒席到蜜月買新屋，噼里呱啦各樣我都負擔唔起，冇。人哋嗰個係有5億㗎喎。嗰啲係以前嘅事啦。又關你嘅事啫。5億，5億有5億，不過話啫，幫我用嚟買晒嗰堆嘢。唔係嘛？呢攤咁嘅嘢就5億㗎啦。就係呢攤啦。喂，紙嚟嘅啫喎。係啊，正話篤走咗我1億5啦已經。唔係咁貴啊嘛？